Hello, hello, 大家好，今日有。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招招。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Lily。今日呢，我会同大家做贱人系列嘅。今日贱人系列嘅主角系边个啊？杨岳桥啊。杨岳桥啊。嗱，呢一个贱人呢系实至名归噶。好多观众呢都留言啦，话想做杨岳桥啊。所以呢，他是我们今集的主角，就是杨岳桥了。在开始之前呢，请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， 我会跟大家轻轻松松找真相。好了，杨岳桥他近排很出位的言论。都不是近排，经常都出位的。他最出位的那句是什么？最出位的那句就是人生精彩弄。他那个是真的哇出位到呢，我们看看那条片先啊。好啊。他们是无悔的，而这个案底是令到他们人生变得更加精彩的。哇，在这里凹晒嘴了，凹晒嘴啊。是啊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了，他很激昂地在这里说，他说那班后生仔呢，他们是无悔的，同埋这个案底是会令到他们人生更加精彩的。跟住呢啲人呢就一时间捞唔到嘅，其实你见到佢啲掌声係迟咗半秒嘅。迟咗半秒嘅係啦。因为呢佢哋听完佢呢句说话呢，其实应该吓呆咗囉。即係滴汗咁样啦。佢味呢好似鬼拍后尾枕呢，食咗成十豆沙包咁呢，即係话公然话俾你听，你哋啱㗎啦，你哋係应该去死㗎啦。咁似拍周星驰啲片嘅。係啊。所以呢嗰陣時啲人唔知俾咩反应囉，呆咗囉。點解你會講埋出嚟嘅咁。跟住拍手掌都搞笑啦，其实。你即係推人哋去坐監，跟住啲人仲要拍手掌。啊，好嘢好嘢，我哋一起入去坐啦咁樣。其实事实上嗰班人坐監係会令到杨岳桥嘅人生更精彩嘛。更精彩呀，係啦，冇错。佢唔止係人生更精彩啦，佢荷包都更精彩啦。係呀。佢系荷包精彩完，跟住佢又攞到咁多选票、哦。系啊，仲有、哦，佢咧其实咧，个老婆咧本来喺大陆做嘢噶、哦。系啊，嗱，佢咧两公婆咧就啊，男嗰个咧就反中国啦，咁、佢老婆咧就搵中国钱噶、哦，因为佢老婆咧以前咧一路咧都系帮中国嘅企业咧喺香港搞上市噶、哦，咁、跟住咧吓，无端端唔知点解咧吓，上年2019年嘅三月啦，佢老婆咧就突然间咧、就喺香港度就开公司咯、哦，又系做嗰啲律师事务嗰啲啦，咁啊唔知点解佢好似洞悉先机咁，又知道咧突然间。六月开始暴动喎，咁佢就有生意，好多生意接喎。哦，係喎、哦。即係呢疑似啊，疑似係知道呢将会有暴动，然之后呢就会大把官司打。然之后呢就佢老公呢又疑似啊。跟住就想嗰啲僆仔呢人生更精彩。跟住呢又要咁啱呢夹到暴动嘅时间呢，就可能或者呢有机会呢咁就赚到钱啦。係啦，又咁啱咁佢就可能又知道有星火呢啲咁嘅慈善組織啦，咁、啊籌到款，咁星火又講到明咯，人哋一向佢 claim 錢嗰陣時候，佢講到明，我要留九成嚟做嗰啲法律嘅開支噶，咁、啊、即係九成咧，佢係落到袋嘅啦，啲錢係啊，咁唔多唔少都應該疑似係跌咗落阿楊岳橋個老婆嗰度嘅，係啦，除非唔係啊，OK， 係啦，咁即係係啦，即係其實咧。我觉得佢讲人生精彩论咧，系唔应该喺律师把口讲出嚟嘅，因为其实佢系有冲突噶嘛。佢自己系律师，跟住叫你哋人生更精彩，直接嘅受益咪就系佢咯。系啊，呢啲大话精佢仲有另外一个冲突噶、哦。原来咧，杨岳桥个外父系退休警察嚟噶、哦，但系点解佢成日都喺度话啲警察咩黑警啊，黑警死全家啊？哦、即系佢自己想死咯，系啊，都唔知佢系咪警察嘅家人呢啊，咁即系其实佢系想死其中咯，即系佢系其中一个死咯，系啦、啊。所以咧呢啲政棍讲嘢真系唔好信啊。系啊，同埋咧就好似大家啦，又未买过啲电脑防毒软件嘅，其实咪就系咁咯。
啲电脑咧，点解会有电脑病毒咧？就系、是、因为防毒软件公司咧去整嗰啲病毒，就系、因为有病毒，你哋先要买防毒软件啫嘛。其实杨岳桥咪就系疑似系电脑防毒公司咯。系啊，即系好似以前啦，听闻啲人讲就话啊，嗰啲屋邨嗰啲咧开锁嗰啲铺头咧，如果佢哋冇生意咧，佢就会攞啲万能胶黐人哋个锁匙窿，等你帮衬佢啊嘛。系，咁啊系，即系好似啲防毒公司咁咯。你嘅电脑唔中毒，你又唔会买翻防毒软件噶嘛，所以咪俾啲电脑病毒咯。喂，其实咧呢个都系好合理嘅，因为不嬲反对派是靠咩维生呢？靠反对咯，冇错。系啊，如果佢唔做啲嘢，令到你哋有反对嘅声音，咁反对派又边有边有呢个政治筹码咧？冇错，系啦。咁而咧，阿杨岳桥其实好爱国嘅，明嘅。咁我哋睇下片。杨岳桥1994年从香港到加拿大读书，入大学嘅时候主修政治学。3年前。他毅然决定去北大法律系读硕士。我一心就想着来北京，因为其实以前小个就很想回中国大陆看看，来生活下，看看这里是怎样的，看看这里的人，这里的事，这里的发展。尤其是90年代尾，那时候经济很好，那时候讲到中国大陆发展得很好，那我想究竟怎样的呢？来看过来旅行不够，咁想你喺度生活，以后如果有机会想喺呢度发展。哇，讲到明系想喺北京发展㗎喎。係呀，唔讲唔知佢咁爱国。係囉，原来佢真係爱国㗎喎。咁点解呢佢咁爱国呢？佢自己想喺大陆发展，又依家又同啲僆仔讲叫佢哋唔好返大陆发展嘅。其实我觉得呢一条友呢，睇条片里面大家都好清楚睇得到呢，啲古惑仔嚟嘅呢个。系、咁佢咧就系、见风使舵啦，咁样样就睇下边一个立场对佢自己嚟讲咧就最大利益咧，佢哋就会选择企边一边嘅。系啊，咁而家喺香港咧，其实大家都见得到啦，企喺泛暴力派嗰边咧，攞到嘅利益就会比较上多少少啦，因为嗰边嘅硬胶胶咧个数量就比较上多啲嘅，系、就容易呃饭食。大多数啊，系啊。硬胶永远都系大多数嘅，吓咁啊容易呃饭食啦，咁样因为嗰班人天真啊嘛，无知啊嘛，容易呃啊嘛，系、只要一个美丽嘅口号咁样，佢哋就已经送到送以为真啊嘛，吓咁仲有一大堆嘅毒媒嘅助攻啦，苹果日报嗰班黑记啦，系啊呢班最应该落地狱嘅黑记啦，系喺度不停咁样用好多传媒嘅攻势咁样就去呃呢班人啦，咁所以佢咧就选择咗而家咧就企喺反中嘅立场上边嘅。系啊，同埋咧嗰条片咧睇得出咧，其实杨岳桥系好有机心噶，好有野心噶。佢讲得出话，因为觉得中国好发展，所以嚟发展，即系话其实佢呢个人咧系一定系好向上爬嘅人嚟噶。咁所以咧，佢一定会系西瓜靠大边噶。系啊，嗱，你谂下咧，佢咁多年前佢都觉得中国有发展咯，何况今时今日，中国而家经济更加好，但系咧佢就自己好似咧要唱衰中国咁样，阻止啲年青人上去发展啦，去了解自己嘅祖国啦。咁佢用意何在咧？我就觉得唯一嘅解释就系、我食粒糖，唉，好酸啊！其实我想食晒成包佢，就话俾你听好酸咯，酸系咯，就唔想你食咯，咁我咪食晒佢咯。系咁，即系其实嗱。由此可见，我哋可以推测啊，佢嘅为人就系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讲翻，佢嗰个咧近排有个好癫嘅言论，佢就系话，如果咧立法会佢哋攞到过半数咧，佢咧就会揽炒政府，就系、是、政府咧如果�唔去达到五大诉求咧，就会阻止政府嘅施政。啊，其实不过五大诉求咧口号嚟嘅啫，讲咗一句，即系同嗰啲阿弥陀佛啊，反清复明啊，就一 Q 样嘅啫。系啊，咁样样攞嚟呃啲无知嘅妇孺啦。系、因为就算五大诉求呢一样嘢，我当假设啊，即系应承咗佢哋，佢哋又会有六大诉求、七大诉求、八大诉求走出嚟噶啦。系、所以冇意思嘅，讲真嗰句。系咁，同埋咧，佢哋而家呢一个，佢哋亦都话讲咗话会全面瘫痪政府啦。
包括否决晒所有嘅议案啦、嗯，例如呢、這、一个。政府的施政报告啦，咁同埋即系财政拨款嗰扎啦，咁同埋呢一个财政预算案咁样样啦，吓、嗯、力求咧就瘫痪政府嘅运作嘅，系、嗯、咁如果系咁样样的话咧，其实最终嘅得益者同埋受害者系乜嘢人咧？咪就系基层咯。受害者咧就会系全香港嘅市民啦，无论佢系基层啊定系咩阶级啦，都会受到影响啦、嗯。因为香港嘅公共嘅服务咧就会将会被瘫痪啦，系一啲紧急嘅服务会被瘫痪啦，非紧急嘅服务亦都会被瘫痪啦，系、嗯、咁，所以其实受害嘅咧系全香港嘅市民，但系呢班嘅政棍咧，其实佢哋思考嘅模式咧，佢哋就唔会用个政策系咪对香港市民有利嘅，吓、嗯，咁但系正常嚟讲，我哋应该去做决策嘅时候系用香港嘅市民利益嚟做依归啊，但系佢唔系噶嘛，佢用自己嘅政治利益嚟做依归噶嘛，系啊，冇错，佢哋系用自己。这个政治立场和政能够拥有最大的政治筹码去做决定的、嗯啊嗯、所以他们当他们讲这句说话要全面瘫痪政府运作，那班硬胶还是蒙在鼓里，不知道未来自己将会受到极大的影响，但是呢而去支持他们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支持他那班呢你真的小心点。如果他说要瘫痪政府的运作的话呢，那即其实你们那些父母可能没工做的了。嗯、那到时呢你没得去旅行的，没得换手机的了。其实他现在说揽炒啊嘛，揽炒是炒你们咋，他自己不会死的。他有粮出的。是啊，其实呢他的揽炒都是不恰当的。因为他都不是炒他自己，炒你们而已嘛。他照样每个月出十几万人工，他照样有官司打，他根本上炒不到他的。其实白啲讲句，你们越坎坷他就越你们 你们越坎坷他越笑呵呵。是啦、啊、因为你坎坷的时候呢、嗯、那你就在这里想，哎呀政府真的衰了，我投票给反对派先。嗯、那跟着呢、啊、如果呢他煽动到啲人去坐监那些呢、嗯、那他要打官司的嘛，打官司又给钱他赚、啊。是啊，同埋呢他呢杨岳桥咧，佢一个煽动仇恨嘅人嚟噶嘛，即系成个公民党都系啦。咁当佢煽动咗仇恨之后咧，咁你哋咧就会出嚟犯法啊、暴动啊。但系啦，其实基本法咧系讲到明嘅，如果咧系香港嘅政府咧系冇能力管治嘅时候咧，内地嘅法律咧就可以喺香港度实施嘅。咁你哋呢班人唔系最惊就系、是？变内地咩？咁其实你哋越惊嘅嘢，你就会越发生。即系话你选咗呢班人出嚟嘅话，佢哋继续鼓吹咧呢啲暴力嘅行为发生嘅时候咧，当政府管治唔到嘅时候咧，大陆嘅法律就会喺香港发生。咁所以啦，你哋越惊嘅一国一制就会变成一国一制。咁咧，亦都咁讲啦，即是话咧，杨岳桥系帮你哋争取紧一国一制啊。系啊，其实如果香港咧，譬如你继续好似以前咁样咧，即系太平盛世嗰阵咧，你哋系唔会少到任何自由噶。嗯嗯。但系如果当你哋咧，如果继续搞乱香港，如果成日搞暴动嘅话咧，你哋个自由只有越嚟越少。系啊，你内地讲话，既然你香港冇能力管治啦，咁我咪大陆嘅法律咪实施喺香港咯。咁你哋其实你哋唔使反送中啦，直接送中。系啊，到时嗱、啊，即系我唔可以讲话，即系我同你哋睇法有啲唔同啦，就可能你哋就好惊内地嘅法律，嗱，我就唔惊嘅。但系当你哋惊嗰班人，即系而家反对派嗰班人啦，咁佢哋咁惊嘅，咁但系到时啦，啊，你惊嗰日来临啦，但系杨岳桥呢啲政棍咧，佢就揸住好多钱，佢可以选择去外国任何一个地方生活，但系你哋咧。就留喺度，我更唔好彩嘅就係你俾佢煽动到，你係坐过监嘅，你有案底嘅，你去得边啊？即係其实简单咁讲啦，根本上你哋越驚嘅嘢，杨岳桥就会越帮你实行咗佢。好啦，咁呢仲有喎，杨岳桥呢点解呢会咁夠膽大言不惭呢？就係因为佢想学梁天琦。当年呢佢立法会选举呢同梁天琦呢是争紧立法会的时候咧，梁天琦攞到六万几票噶，咁啊杨岳桥咧就系睇到呢、這个
先机啊，佢就知道咧，原来越激进咧系会越有票嘅，所以咧佢今次咧点解先会讲啲咁激进嘅言论咧？其实就系想吸引选票。但系人哋梁天琦咧系真系精彩过佢，因为人哋真系有付出，啊、人哋而家喺监狱里边、啊，可能系车紧口罩，唔系送去武汉，从车紧口罩送去武汉。咁即系其实咧，杨岳桥咧。根本上咧，点解会有啲咁大言不惭嘅言论呢？就系、是、因为想呃选票，因为佢知道咧梁天琦咁因为佢暴力噶嘛，暴力摆喺头都可攞六万几票，所以就令到咧呢、這个杨岳桥咧不嬲都系咁功利啦嘅性格咧，佢就利用呢样嘢咧就吸引选票咧，就系、是、目的咧都系为利益嘅啫，吸引激进派嘅票。嗯、好啦，咁仲有咩补充？嗯，差唔多啦，都 OK， 好啦，咁今次嘅时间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讲个，拜拜。拜拜。